我咧遲啲就會搞生日會嘅，咁咧我咧就有啲嘢啦，我就買咗啲生日會用品，咁咧我就買咗3盒嘅指甲。我最中意係呢一盒同埋呢一盒都最中意嘅。呢一盒蠟筆咧都中意，只不過佢就好似覺得我好似唔捨得用，因為呢個蠟筆咧係我自己最中意嘅 character。呢兩個就第二中意，呢兩個差唔多。咁佢後邊就會俾咗一個貼你嘅，可能呢個冇啊，但我都唔知點解。咁佢就會俾咗呢啲貼喺後邊，同埋呢度都有嘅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會話俾大家聽啦。我仲買咗啲咩？我仲買咗一對高踭鞋嘅，同埋一條裙。只不過條裙我就唔 show 得嚟，因為條裙咧好秘密，好秘密嘅。個高踭鞋咧，係你哋睇下啦，咁樣。你哋又覺得點咧？同埋嘅嗰個 nails， 你會睇得好仔細咁樣，有好多嘅。呢隻都係，同埋呢隻都係嘅。咁你最主要知道咧，我就會啱啱就會俾個 surprise 你哋嘅。就呢個，同呢一個啦，同埋呢一個，同埋對真係之外，仲有其他數。咁咧，我就會話俾你聽，其實我而家喺一個房裏邊啦，有麻雀嘅咁樣咯。咁咧，呢度咧，我啱啱就會 surprise 你哋，因為好多人都唔知呢個 secret。原來我哋咧每盒嘅指甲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通常有12隻指甲嘅，唔會就咁有10盒俾你哋數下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跟住呢度一樣6隻。點解咧？嗰6隻都係一樣嘅，因為如果你唔見咗一隻嘅話，可以再換啊嘛。有10隻手指，你唔見咗一隻都有機會可以再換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唔見咗咧，我通常就唔用噶啦。開俾你哋睇下，我俾你哋睇下呢隻手指啱呢一隻，呢隻手指我就啱。咦？呢度幾細？細。呢隻手指我係啱呢一隻嘅，係俾人睇到嘅。咁我最尾嗰隻手指係咁樣大嘅，呢隻手指都幾長下嘅。咁我可以試戴一隻俾你哋睇下先。個貼都係有12個貼嘅。我而家可以開一個俾你哋睇啦，不過我淨係貼一個啫，因為我陣間嗰啲你都知㗎啦。我要呢隻最大貼一貼俾你哋睇下，之後我哋咁樣貼一個嘅。咁樣嘅貼紙落去，貼紙然後掹出嚟，掹個面頭出嚟，輕輕地冇咁大力，咁咪會掹多咗嘅，係真係黐實咗先得嘅。咁樣就有雙面膠嘅力。
心咁樣掹嘅，咁咪就做到想要嗰個效果。所以我要非常非常小心貼埋呢度，咁樣整一整，咁樣要咁樣整實佢再掹嘅，咁佢就黐咗兩邊咯。如果唔係，My gosh，有啲難。掹出嚟，咁就會有黐力，跟住我哋就黐個手指甲上去啦。就係咁啦，就係咁長啦。我通常都係買啲長啲嘅，我通常係貼第二隻手指㗎，淨係貼第二隻手指有時咯。因為如果你貼第二隻手指咧，好多時都要係第二隻或者第一隻手指一齊用㗎嘛，我就會拎翻出嚟，最好就連埋個貼一齊拎，咁可以下次再咁樣貼翻上去。貼翻落去，咁咧我就係我想快啲用，好似買到新嘅都要試下好唔好用，先至去用嘅。咁樣咧就會見到可以黐好多次嘅，好長。下俾你咁樣。呢度係咪啊？呢度好好用。我今日咧就唔上曬，所以我點解就唔用？我就唔知點解我唔見咗一個，我而家出去揾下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